太嘈啊，有可能會嘈親佢。但係咧，我 feel 到咧，佢啲靈感係停唔到而家，仲可以裝飾多少少，再 special 啲。差不多就開始。閃令令黐落去先。紫色嘅心。 노란색이랑 보라색이랑 좀 잘 어울리는 것 같아서 因為我覺得紫色同黃色好襯啊。有冇啲想法啊？有冇嘢仲可以加落去啊？你哋覺得？ 키티도 붙여볼까요? 我要黐下啲 Hello Kitty 落去。好得意啊！慘啦，又跌入咗選擇嘅深淵啦又。